Hello，大家好，我係莫 Sir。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去討論一啲關於教育理念嘅問題。喂，咁突然嘅，其實就唔係好突然嘅，呢件事係已經醖釀咗好耐㗎啦。大家都知道香港嘅教育界喺過去嗰3年係發生咗好多好重大嘅變化啦。而喺呢段時間，每次當我同一啲教育界嘅朋友去傾偈嘅時候，大家都會感受到以前好熟悉嘅工作環境，依家突然間變得好陌生。因為環境發生激烈嘅變化，令到各位同工都係不免會有一啲嘅迷失嘅。咁本來呢，我就計劃喺物理觀念呢份 project 做到某個階段嘅時候，就會暫停幾個月嘅教學，去花啲時間整理下究竟我喺度嘗試做緊啲點樣嘅教育，就同大家分享下嘅。而去到上年12月嘅時候，我就開始感受到一個好大嘅需要，覺得我係應該要將呢個計劃去提早實行。我覺得依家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時間，去俾我哋諗一諗，其實我哋做教育係想做啲乜嘢，以至我哋能夠喺呢個不斷變化、需要不斷適應嘅環境裏面揾到繼續前進嘅方向。換句説話去講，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嘅初衷係啲乜嘢。嚟緊呢，我嘅計劃就係會做14條片去討論一啲我好關心嘅問題啦。當然我好關心嘅嘢同你好關心嘅嘢未必係一樣嘅，所以如果有啲嘢係你好關心，但係我冇講嘅話呢，咁希望你都唔好太失望。但係我希望我嘅分享可以啟發或者去激勵到你，俾你有一啲新嘅角度去睇依家嘅處境。我成日都話世界喺度不停咁變化，而點樣喺呢個不停咁樣變化嘅世界裏面唔好迷失呢？嗰個訣竅就係在於去捉緊嗰啲唔會變嘅嘢。喺嚟緊呢14條片裏面，首先我就會從一啲同教學有關嘅心理學理論開始講起。我喺PGD 嘅時候學過少少教育心理學啦，唔係好多，但係我係好重視嘅。教育心理學為我哋提供咗好多幫助學生學習知識嘅工具，而我都好想分享一下我將呢啲工具應用喺實際教學上面嘅一啲經驗同埋心得。跟住呢，我就會講下一啲關於教學內容設計嘅嘢。我就教過書啦，亦都做過出版社。喺做呢2份工裏面，我就花過好多時間去琢磨一份好嘅教材，佢嘅內容應該去具備啲乜嘢特質。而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琢磨出嚟嗰啲嘅心得，同埋設計教學嗰陣時會嘗試遵守嘅一啲嘅原則嘅。跟住呢，我就會講一啲關於科技嘅嘢啦。我喺小學嘅時候呢，學校裏面係冇電腦嘅。而好多年之後嘅今日，就學校裏面個個都有 iPad 啦。我哋手上面有好多新科技嘅工具，但係我哋點樣用佢哋先可以令佢哋喺教學上面發揮我哋想佢發揮嘅功效呢？電子書同埋 AI 喺未來嘅應用應該點樣發展呢？我都想講下我嘅睇法嘅。而去到最後，我就想分享下我點樣睇教育呢件事本身。教育嘅目的係啲乜嘢呢？老師嘅職責係啲乜嘢呢？我哋老師會唔會俾 AI 取代呢？我都想講下我係點樣諗嘅。好啦，依家係講初衷啊嘛，所以嚟緊14條片裡面嘅第1條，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啱啱開始做老師嘅時候經常苦惱嘅問題。嗰個問題就係點解講極你都唔明嘅呢？當一個老師教書嘅日子長咗，又讀過少少教育心理學，佢好快就會發現一個學生聽唔明你講嘢係真係可以有好多原因嘅。例如可能佢覺得你呢一科真係唔係咁有趣，冇乜心機聽，所以 miss 咗好多嘢。又可能佢過去嗰幾年嘅老師喺教佢呢一科就教得唔係太好，令到佢個底都唔係太好，所以佢就聽唔明你講乜嘢。又或者佢喺呢一科裏面曾經經歷過一啲嚴重嘅挫折，傷害咗佢嘅自尊心，令佢有童年陰影，佢就唔想再同你嗰科有任何關係。又亦都可能係一啲更加單純嘅原因，例如可能佢覺得你好樣衰，或者佢覺得你把聲好難聽，又或者佢呢個人整體係比較懶咁樣啦。當我仲係一個前線嘅老師嘅時候，我就會比較 concern 個別學生嘅性格同埋價值觀對佢嘅學習所造成嘅影響，因為我覺得老師最重要嘅工作就係去培養學生嘅品格同埋價值觀。但係當我由一個前線嘅老師變咗做一個出版社嘅編輯之後呢，我個 focus 就由呢個別嘅學生嘅情況就 shift 咗去成個課程設計嗰個知識結構上面。
點解講極你都唔明嘅呢？喺呢條片裏面，我想撇除所有成長背景嘅問題，單純去從知識建構呢個角度去講。而我認為聽唔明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係一樣好基本，但係我發覺我身邊唔係太多老師會詳細考究嘅嘢。嗰樣嘢個名呢，就叫做先備知識 （prerequisite knowledge）。咁咩係先備知識呢？我舉一個大家應該好熟悉嘅例子嚟解釋。以前我喺教初中數學嘅時候，間唔中就會見到一啲比較弱嘅學生寫啲咁嘅嘢俾我。咁佢就1/4加1/6等於4加1/6之1/1就等於2/10等於1/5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喂，你咁樣唔得㗎喎！你首先要通咗分先，要令到兩個分數嘅分母變成一樣，跟住咧分子先可以相加嘅。因為佢欠交功課啊嘛，咁我咪留佢堂咯。跟住就捉住喺度講咗好耐。點解聽極你都，我點解講極你都唔明嘅咧？唉，太激動。咁後嚟我喺一個叫做建構論嘅理論裡面揾到答案嘅。咁建構論係講咩呢？如果我今日再去講呢件事嘅話，咁就係呢位學生喺學習分數嘅過程裡面就即係唔知點樣就自行發明咗一個機略 schema。咁嗰個機略就係咁嘅 ：A over B 加 C over B 等於 A 加 B over B over D。咁當然啦，亦都有可能係佢喺參考其他同學啲功課嗰陣時學習咗呢個機略嘅。咁如果我哋想糾正學生呢個問題，我哋就必須要廢除呢個機略，然之後咧就用呢個嘢去取代佢。咁首先第一個分數要上下一齊乘一個 x 啦，跟住第二個分數要上下一齊乘一個 y， 令到 bx 同埋 dy 係相同嘅，咁樣分子先至可以相加。咁你點知道 x 同埋 y 係乜嘢呢？首先你要揾到 b 同埋 d 嘅最小公倍數，然後 x 就係呢個最小公倍數除以 b，y 就係呢個最小公倍數除以 d。嗱，你諗真啲，其實呢嚿嘢好複雜嘅，你係唔能夠期望短短講一句將兩個分母變成一樣，咁佢就會明你講乜。如果你想要成功咁樣廢除前面嘅機略，然後建立後面嘅機略呢，咁你首先就要諗諗，佢知唔知咩係最小公倍數，同埋佢識唔識得揾出兩個整數嘅最小公倍數。如果佢要揾出兩個整數嘅最小公倍數，咁佢就需要識得因式分解。咁佢識唔識因式分解呢？我哋甚至可以繼續問落去㗎。佢知唔知咩係質數同埋合成數？佢能唔能夠處理整數嘅乘法同埋除法啊？原來要正確咁樣學識分數嘅加法，就必須要首先正確咁樣學識咗下面嗰扎嘢，而呢扎嘢就係分數加法嘅先備知識。如果一個學生冇掌握呢啲先備知識嘅話呢，咁你真係好難期望佢會正確咁樣學識分數加法嘅。好多時候一個學生硬係學極都學唔識分數加法，嗰個問題唔係唔知道。問題唔係佢唔知道要通分啊，係佢冇正確咁樣理解因數分解同埋最小公倍數之間嘅關係。當你同佢講最小公倍數，佢淨係諗到短除咋，但係佢做分數加法嘅時候，佢需要做嘅嘢唔係短除。當學生睇到1/4加1/6嘅時候，佢需要做嘅嘢應該係將4分解做2/2，將6分解做2/3。咁佢先至會睇得出，如果要將兩個分母變成一樣嘅話，左邊係應該要上下乘以3，而右邊係要上下乘以2。依家嘅問題就係佢冇意識要將4同埋6分解，所以佢睇唔到4等於2/2，睇唔到6等於2/3，所以佢就諗極都諗唔到點解左邊係乘3，右邊係乘2呢？既然佢諗唔到，但係佢又要做啲嘢，咁佢咪唯有退而求其次，用一個比較容易啲執行嘅機略咯。雖然你話佢咁樣做唔啱，但係佢真係唔識做下面嗰個啊嘛，所以佢咪唯有做上面嗰個俾你咯。咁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啲咩呢？就係話，如果我哋嘅學生硬係教極都唔明某啲嘢呢，出事嗰樣嘢未必係你依家教緊佢嗰樣嘢，而更多嘅時候係佢嘅先備知識炒咗粉。對於啱啱嗰個學生，佢最需要人教佢嘅唔係通分，而係因數分解。
類似嘅問題其實喺我教物理嘅過程裡面都係經常出現嘅。好多時候我留意到我啲學生硬係學極都學唔識某啲嘅概念，而當我嘗試去揾出個原因嘅時候，往往發現原來嗰個問題係在於喺我教呢個概念嘅先備知識嗰陣時係出咗啲差錯。呢個差錯就造成教學嘅內容有好多連貫性嘅問題。咩意思呢？我用一個例子去解釋啊。咁有一次我就想考一個學生啦，咁於是我就作咗條咁嘅題目俾佢，叫佢即刻答。咁呢題就係一題拋體運動嘅題目啦。咁個學生研究完一輪之後咧，就話：我係咁咋嘛，冇問題啊，Sir，完全冇難度。嗱，我哋要揾 V 啊嘛，咁 V 就等於 Vx 加 Vy 啦，跟住打橫咧就係 uniform motion 啊嘛，所以 Vx 咧就係 Ux 啊。跟住咧打直就係 uniformly accelerated motion 啊嘛，咁所以咧 Vy 咧就係呢個Uy 嘅二次加二 Aysy 嘅開方。好啦，跟住咧我哋將啲數代翻晒入去，篤一篤計數機啊，就係咁啦，6.43個 ms 負一次。跟住咧我當然就會圈住佢第一行，跟住打個交叉落去啦。嗱，你點解錯嘅？嗱，咁我就話你唔可以V 等於 Vx 加 Vy 嘅喎，應該 Vx square 加 Vy square 開方先啱噶嘛。咁點解唔得啊？咁點解得啊？因為 parallelogram law 咯。好得意喎！原來咧呢個學生就用咗向量加法嘅機略去處理揾出向量量值嘅問題。點解會咁嘅咧？我翻屋企諗咗好耐，我點樣教佢向量嘅咧？我教佢向量加法嗰陣時咧，應該就係喺力嘅合成同埋分解嗰一課嗰陣時，跟住我就翻嚟撿書啦，然後我就揾到啲咁嘅嘢。呢個學生就認為我依家要從 Vx 同埋 Vy 揾到 V 啊嘛，咁個做法應該係同從 Fx 同埋 Fy 揾到 F 係一樣噶啦。咁所以咧，佢就理直氣壯咁樣用咗上面呢個 F 等於 Fx 加 Fy。但係我心諗呢度三個大大個嘅箭嘴喺度，你應該知道呢條式喺度唔用得先係㗎。點解你唔去揀用 F 等於 Fx 二次加 Fy 二次嘅開方咧？跟住我繼續喺度撿書嘅時候，就好驚奇咁樣發現，我竟然係撿晒成本書都揾唔到呢條式。乜我真係冇教過你用畢氏定理咩？跟住我再去撿嘅時候咧，答案係我係講過一次咁大把嘅。咁我係順住嗰本書個次序嚟教啦。而成本書唯一喺課文裡面示範用畢氏定理去揾出量值嘅地方咧，就係介紹咩叫位移 displacement 嘅時候。咁喺嗰一課裡面咧，本書上面幅圖係咁樣嘅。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一個打斜嘅向量 CA 啦，而我哋揾出佢量值嘅方法就係用畢氏定理啦。但係呢度有兩個問題，第一就係呢度用緊嘅符號係 CA 二次等於 CD 二次加 DA 二次，就唔係 S 二次等於 SX 二次加 SY 二次。所以咧，學生睇完呢個示範之後，佢完全冇發現到我係喺度教緊佢用分量嚟揾出量值。第二，呢一頁嘅標題咧叫做總位移 total displacement， 而呢幅圖嘅上文下理都係喺度講緊 CA 等於 CD 加 DA。換句説話講就係原來我喺度示範用畢氏定理去揾出向量嘅量值嘅時候，我提都冇提過分量同埋量值呢兩個 term。結果喺呢位學生嘅腦海裡面揾出量值同埋畢氏定理呢兩樣嘢係從來都冇聯繫埋一齊過，所以咧學生喺學拋體運動嘅時候出咗好多問題，原因並唔係我講解拋體運動嗰陣時講得唔好，而係我講向量呢個先備知識嗰陣時講漏咗好多好重要嘅嘢。而當我去嘗試處理佢哋嗰啲關於拋體嘅問題嘅時候，我主要喺度做嘅嘢就唔係喺度同佢哋釐清關於拋體嘅概念，而係糾正佢哋關於向量嘅誤解。我教到拋體嘅時候就發現原來我教向量嗰陣係有問題嘅，但係呢個例子只係冰山一角。當我
對學生各種問題逐個去嘗試揾出原因嘅時候，我就發現死啦！原來成個 DSE 課程裡面啲咁樣嘅漏洞係成地都係嘅。跟住我就諗，點解咁多年嚟一直都冇人發現過呢啲問題呢？同埋更加重要嘅係，呢啲問題最初究竟係點樣產生嘅呢？由我讀 PGDE 到我做咗老師，到我做咗出版社，到我四圍同唔同嘅教育界嘅人士交流呢，我一直都喺度諗緊呢啲問題。而我覺得嗰個問題嘅核心係在於，當我哋去製作教材或者備課嘅時候，原來我哋普遍都缺乏一個意識，就係我哋依家教緊嘅嘢係佢將來嘅先備知識。嗱，我再重複多次啊！我哋普遍缺乏一個意識，就係我哋依家教緊嘅嘢係佢將來嘅先備知識。通常我哋點備課嘅呢？例如，如果我要準備關於向量呢個課題嘅即係課堂，咁我一般咧就會從3個方向着手嘅。第一就係教育局嘅課程指引有啲咩要求；第二，公開考試要考啲乜；第三，我台面嗰本書嗰度寫咗啲乜。由會考時代開始咧，教統局課程嘅指引裡面就係咁樣寫㗎啦。我哋要教學生去 distinguish between scalar and vector quantities。好啊，咁我哋要教佢點樣分標量 scalar 同埋向量 vector。咁點教咧？舉例子去講咯。嗱，標量嘅例子就有距離 distance 同埋速率 speed。跟住咧向量嘅例子咧就有位移 displacement 同埋速度 velocity。跟住咧我哋將距離同埋位移做一個詳盡嘅比較，跟住將速率同埋呢個速度做一個詳盡嘅比較，然後做好多嘅練習，確保啲學生知道兩樣嘢之間有咩分別。咁咧學生就應該學識咩叫向量啦，理論上係咁嘅可。咁做有啲咩結果咧？如果你問學生咩叫位移啊，咩叫 displacement 啊，咁佢就會話位移咧係物體移動嘅直線距離，同移動嘅軌跡冇關，只係取決於起點同埋終點，並且位移係有方向嘅。嗱，佢冇答錯嘅喎，但係呢個理解有啲咩問題？你諗一諗，直線距離同軌跡冇關，有方向，呢3個特性係我哋喺第一課嗰陣時教佢嘅，但係由第2課開始，我哋就掂都冇再掂過呢3個特性。咁我就想問啦，由第2課開始，位移係啲咩嚟嘅？答案係坐標。嗱，你諗下啦喎，ST 線圖裡面嗰個 S 係咩嚟嘅？係坐標。咩叫做取向上為正？係坐標軸嘅方向。然後點解我哋要將力分解成2個直角嘅分量？因為我哋揀咗坐標做 x 同埋 y， 跟住沿呢2個方向度出 sx 同埋 sy， 跟住咧微分2次就得到 ax 同埋 ay， 跟住根據牛頓第2定律，我哋就有 fx 等於 max 同埋 fy 等於 may， 所以我哋需要知道 fx 同埋 fy， 所以我哋要將所有嘅力拆開做 x 同埋 y 嘅分量。我哋由頭到尾都係講緊坐標。當我哋向學生介紹咩叫位移嘅時候，我哋完全冇為佢哋去提供理解呢啲嘢嘅基礎。既然學生冇正確咁樣理解呢啲概念同概念之間嘅聯繫，當有越嚟越多嘅新嘅知識去進入佢哋個腦裡面嘅時候，佢哋就有越嚟越多嘅機會去發展出各式各樣嘅 misconceptions。所以我哋真係好需要去重新再諗過，究竟我哋寫一本書嗰陣時，或者我哋去備課嘅時候，究竟應該有啲乜嘢嘅 guiding principles 係我哋要去留意。而我覺得先備知識嘅意識係一項極之重要嘅原則。我哋依家教緊嘅嘢係將來嘅先備知識。當我哋教緊最小公倍數嘅時候，我哋就應該諗到將來學生學分數加法嘅時候需要咁，所以佢依家要學識咁。當我哋教緊咩叫位移嘅時候，我哋就應該要諗到將來學生學加速度、牛頓第2定律、拋體運動嘅時候，佢到時需要咁，所以我哋依家必須要教識佢哋咁。
換一句比較 layman 嘅説話去講，就係話我哋教每樣嘢之前都應該要諗一諗，究竟我依家教緊你嘅呢樣嘢係喺度預備緊你將來去迎接啲乜嘢。我係好想用咁樣嘅 mindset 去重新寫過晒成個 physics 嘅課程。咁我知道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龐大嘅工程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好值得做。我曾經喺嘗試喺出版社裏面推動過呢件事，但係好困難，因為無論學校、出版社定係教育局都有好多歷史嘅包袱，所以我就覺得不如試下搞 YouTube 啦。咁如果我喺 YouTube 做呢件事，咁我就唔需要說服一整間公司嘅人一齊行呢個方向，我只需要說服到我自己得啦。反正 online learning 依家都係大趨勢啦，咁話唔定我開個 YouTube 台係可以幫助到香港實行 Flip Classroom 咧，係咪？咁於是咧我就開始做咗呢個叫做物理觀念嘅嘢咯。咁嚟緊嗰13條片咧，我都會繼續講下一啲唔同嘅我關於教育嘅理念啦。咁如果你認同我呢啲理念嘅話，我都真係希望你可以幫幫手將我啲片 share 出去。因為即係周圍嘅環境不停咁樣變化，而我哋喺呢段時間係不停咁樣喺度重新摸索、重新建立，拆完又起，拆完又起，拆完又起，周而復始。但係即係從來我哋要重新建立一樣嘢嘅時候，都係需要一個堅實嘅理論基礎。所以我覺得依家都係一個好嘅時間，俾我哋重新去回顧翻呢啲理論基礎。其實理論基礎我哋唔係冇嘅，不過我哋好少去認真對待啫嘛。咁所以我覺得依家要執翻呢啲嘢。當我哋睇清楚有啲咩係不變嘅時候，我哋就會變得有能力去應付萬變。咁係啦，呢個就係關於先備知識我想講嘅嘢啦。而下一次我就會想同大家去講下另一個心理學嘅理論，叫做認知負荷。咁就到時見啦，拜拜。